一年收2萬嚇。下莊冇咁肥啊，係嘛？都唔係啊，下莊應該係肥嘅，但係鵝髀嗰部分。睇下你攞咩鵝？已經差唔多食咗一半，開始見飽嘅，都係食咗少少啊。好勁啊！佢又怕掃咗啲油落去喎。我諗個女最唔中意食就係呢個啦，佢唔中意食醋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係晏晝嘅爭少少夠5點，咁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西華路彩虹橋地鐵站啊，咁啊，我哋又嚟西華路啦嚇。其實諗下都好似有一段時間未嚟過喎，咁啊唔知有咩新鋪頭開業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又去食燒鵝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咧時間就得啱啱好。咁其實咧除咗燒鵝仲有天寶食坊嘅，但係我哋諗住咧先食完飯再買餸。咁所以咧就會食咗嘢先啦，天寶食坊嗰啲第日再去啫嘛。呢個咩電纜廠就隔離有呢個中醫診所，再隔離就係住屋發展有限公司，究竟做咩嘅咧？又嚟介紹下西華路啊！西華路係一條美食街、小食街。咁咧佢先頭我哋出嚟嗰邊咧近東風西路，之後一直往前行，佢係南北行方向嘅，咁啊一路往嗰個方向行咧就可以去得到人民路，中間會仲經過康王路，咁啊附近啊美食啊特別多，又有呢個呢個新開嘅，呢個係牛肉火鍋，好似係自助㗎，係啊，放題自助。108蚊位，然之後對面又開咗間新㗎啦，潮味老麥。之前咧係食牛扒㗎，幾日冇嚟啫，10零日啦，就已經變咗咁樣啦，幾犀利，幾快啲鋪頭開得。咁啊隔離啊包汁專門店係嘛？之前係食牛扒啊嘛，就換個門面就得㗎啦。咁啊再嚟仲有麗林啦，麗林。或者呢一間我哋上次食過個煲仔飯啦，偉盞煲仔飯都係好好。條路咧，我哋都經常嚟拍攝，咁有啲係會重複過嘅，但係由於不斷有新嘅開業啦嚇，所以咧其實好似食極都食唔完咁啊。當然有啲我哋係唔會去嘅。珍我哋去過好多次，都係唔錯嘅。師傅麥芽糖賣喎，東莞石龍出嘅先係正品啊，8蚊半，細個成日食嘅。如果講到西華路最出名嘅一定就係珍㗎啦，係啊，都冇乜意義㗎啦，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，其實幾好食嘅。而我自己咧就會更喜歡財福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佢哋嘅環境就係咁，開咗好多年㗎，呢個又係開咗幾多年我都唔知啊嚇。咁啊再嚟呢度又係呢度以前係飲茶㗎，依家咧就變咗湛江菜咯，咁樣嘅。我都喺度飲過茶嘅。邊就係珍。咁啊再嚟咧呢度有個阿姨咧。係會賣粽嘅，不過唔見咗佢好多年嘅啦，可能退咗休啦。仲有番石榴賣。至於對面仲有一個糖水鋪，咁啊我哋之前都食過啦，幾好㗎嚇。嗰陣啊天氣凍就冇食啦嚇，近期又可以試下啊，買啲翻去俾個女食都好啊。就係呢個糖水鋪嗰啲沙冰咧，芒果沙冰咧，係就叫糖水鋪。嗰啲芒果沙冰咧幾好食㗎嚇，而且唔貴咯。康王路呢一段咧，我哋唔講太多啦，因為再眼去就冇位啊。如果又去小梅大街市場行埋嘅話咧，冇位咁啊點辦咧？咩？而且咧呢度仲會有好多家私鋪嘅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又或者好似呢啲咁嘅小食店啦，賣下茶葉蛋啊，咁啊再嚟啊！睇樓係咪又西華路50平方米150萬？咪就係啱先你講800幾萬，800幾萬啊！升價升到咁誇張！哇，好恐怖喎！即係附近咯，近地鐵站。第一近地鐵站，第二去新樓。係啊。車位啊，嗱呢個緊要啊！車位都要33萬啊，西華路幾錢收得翻咧？一個月收1800蚊、1500蚊，一年收2萬嚇。恐怖！停車位啊，咁其實我大概都掌握過呢度附近啲停車位嘅。咁喺西門口地鐵站啊，好熟嗰度啊，1800蚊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個楊濤廣場咧，即係陳家祠地鐵站上邊咧，
係1200蚊，但係佢係立體嗰種嘅，好多人唔中意嗰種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交夠半年咧，送個半月啊，遲啲咧就會淨係送1個月㗎啦咁咯。係啊，咁啊圍到啊1000蚊1個月咯，1000蚊好抵㗎啦。有啲咧一定要有業主先至俾租嘅，譬如話西門口廣場好似係。咁啊，如果業主咧800嚇，但唔係業主咧免問都唔俾問咁嘅咯。33萬買個停車位，唔知點啊嚇！我係計劃嚟西華路嚟呢間食嘅西華樓，咁啊我哋要去食嘅燒鵝就喺對面，兩間都得㗎，睇下嗰邊有冇位，冇位過嚟呢間咯，係嘛？又煲店一口價33蚊一煲，其實可以喎，都係呢個豆豉鯪魚油麥菜好啊！梅菜茄子搞到想轉場啲，唔知係咩樣，冇人嘅喎，仲咁樣嘅喎，係5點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一買完送翻嚟冇位，都係食燒鵝啦、雍和啦嚇，嗰度食啫煲。我覺得而家可以食啊，同埋我今朝早好早食飯啊，12點未夠啊，食完咧，大家如果有睇上一集嘅話，知道我今朝去咗邊度啦嚇，好食啊！咁啊，今朝食燒鴨，而家食燒鵝都好喎。有啊，35蚊啦，冷燒鵝，25蚊嗰呢個啦，我哋唔知第幾次嚟食嘅，第3定第4次啊，因為真抵食，而且咧都係現場製作㗎嚇，現場吊嘅。乳鴿一日1至2人可點1隻啊！即係2個人淨係俾點1隻啫，我覺得寧願食燒鵝好過。嗱，佢哋啲燒鵝咧係咁樣吊住㗎嘛，係咪？咁樣吊住㗎嘛。你又嚟得夠早啊嚇，可以任揀位，啱啱開門入嚟。咁啊，佢有啲咧已經係俾人訂咗㗎啦。我哋今次可以揀翻坐1樓啊嚇。邊度啊？呢啲咁咧訂晒㗎喎，係啦，嗰度啦，嗰度啦，嗰兩個啊，嗰兩個。好，我哋揾到位啦，因為入嚟實在夠早，我哋夠經驗啊，知道再晏就冇位嗰種啊。咁啊坐咗喺1樓嘅，懶得上去2樓啦。咁啊啱先都見到咧，其實如果2個人啦，我講，如果要唔搭台啊嘅話咧，其實得翻1-2張台嘅咩啊？再晏少少嚟咧，位都冇啊！包括咧呢一張台又係先頭我哋有諗過㗎。佢唔俾我哋坐嘅4人台係咪？講咧喺市中心咧，好似呢一種咁樣現場，佢會有吊住，係咪現場製作我唔知啊，我又冇本事入到個廚房。我相信應該係可以嘅。咁嘅話咧，不多啊，而且仲要咁嘅價錢。咁燒鵝除咗平之外，好食啊嘛，係咪先？佢好食得嚟又平，正所謂平靚正就係咁啦。又嚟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，雍和酒家。其實我哋都好耐未嚟過㗎啦嚇，只不過次次行過都講下句嘢。咁我決定食呢個嘅，大家睇下嚇，120係28蚊一例啊！周一做真係5特價。咁啊，1到5人可以點1例，6個人以上咧就要點2例，每張台最多2例嘅啫。咁佢而且咧品質唔係話好差嗰種喎，唔係食起身好似擺咗幾日嗰啲燒鴨咁喎，不是，仲幾好食添㗎。咁啊再嚟咧，如果人夠多咧，其實可以再叫埋呢個紅燒乳鴿，25蚊一隻，其實都抵食㗎。咁啊，如果再多啲人咧，再點埋個肉汁都仲得，又或者花旗參燉竹絲雞，勁啊！好多都未見過先。點用特價乳鴿燒鵝需各點其他正價菜一款啊！人哋靠嗰啲嚟賺錢㗎嘛，係咪？如果講到真真正正眼花繚亂嘅餐牌咧，佢哋呢度算其中一個啊！白切雞49蚊半隻，佢係特價嚟嘅，不是正價。咁啊不必啦啊！我冇理由喺度食雞，咁啊就算係都有葱油淋雞啦，係咪？咁啊仲有呢個啊，老婆想食啊，118太大。唔係啊，冬天咯。冬天好呢個。咁啊又或者叉燒48，有燒鵝就唔叉燒嘅，通常佢哋。又或者呢個手揸骨，香草手揸骨。我想食乳鴿。豉鹽骨好過啦。唔知可唔可以咁樣嘅？因為老婆又想
食乳鴿，正價因為正價一個正價就一個呢個啊，嶺南名牌美食稱號。稱號啊，呢個你想食，我想食呢個喎，反而是但啦是但啦嚇，兩個都可以，呢個咯咁咪絲骨咯，係都好啊，仲有豆腐啦，正價菜嚟啊，沙姜撈豬手啦，正價菜，誒酸骨呢個都幾好啊，俾一啲咕嚕嘅。一個燒鵝，一個乳鴿，乳鴿應該你佢要配要再配多一個正價噶嘛，要4碟菜噶嘛，唔使嘅。咁你想食乳鴿咪食乳鴿咯，你想唔想食乳鴿？食乳鴿咯，食乳鴿，要2隻乳鴿係咯。一隻乳鴿啫係嘛？哦，一隻。係啊。嗱，佢呢度係咁寫噶嘛，1到2人只可以點1隻噶嘛。係啊，如果2隻我就話食乳鴿噶啦。咁我食一個食一隻乳鴿夠你分，我食1嚿，你食1嚿，個女食2嚿咁咯喎，係嘛？如果燒鵝嘅話咧，咁啊另外一道菜老婆決定。咁我哋可能會再揀道菜，或者係呢個好，我好似上次食過啊，木瓜燉雪蛤28蚊一位。咁啊仲有蒸粉絲啊、蝦啊，各種一應俱全啊。咁啊呢啲都係正常嘅粵菜，仲有大鉗魚啊。咁啊即係咁多肉就不必啦。再揀個蔬菜咁就差唔多啦。果汁豬扒都好食嘅，5柳蛋，佢用呢種做法嘅，48蚊一粒。呢個勁啊！我哋唔食啊，就係酥炸鮮魚皮肉滑腐皮卷。我想食呢個咧。呢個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啊。不如叫一個呢個啦。係啊係啊。咁啊唔要嗰個得獎。係啊，唔要得獎啊，得獎下次再食啦。呢個。叫多一個。叫多個蔬菜咁啊係啦。我哋食嘢都係咁啊，即刻改變主意，梗係咁樣先啱啦。洋青椒又有，草菇炒牛肉又有，哇！酸菜大腸都有，酸菜大腸38。咁啊點多一味蔬菜咧，應該喺後邊嘅咖喱都有，係啊，我食過佢哋街。仲有喺廣州嚟講咧，我哋食嘅酸菜魚咧，我都好中意佢哋呢個即係粵菜嘅做法咯。呢個係嘛？蒸勝瓜，都好啊，都好啊，都好啊，仔蒸係，就算係咧怕肉多就，因為呢個都好嘅，35蚊，好，其實都當正價都係咁啫嘛，係啊，夠食啦已經。我哋嘅燒鵝啊嚟咗啦，咁樣噶嘛嚇，佢唔係好肥嗰種嘅，下邊仲有盞燈熱住添，標配嚟嘅，仲有個酸梅醬，呢個抵食啊，幾錢話28啊？真係不得之了，咪要搭正價菜嘅，但係其實所謂正價菜都唔係貴得好離譜啫，係嘛？你唔係800蚊碟菜咁樣嗰啲叫呃人㗎？唔係。其實我哋啱先計過，好似仲可以叫多隻乳鴿嘅，不過到第陣再講啦。先試下燒鵝先啦，我今日中午好早食飯，而且咧係冇食飯，咪有啲餓啦。哇！800蚊嘅燒鵝究竟係點嘅咧？就係咁嘅啦。我中意佢呢啲燒得燶啲，燒得夠燶啲，而且仲要。不過咧有一段時間冇食，唔知質素保唔保持到啊？呢個皮幾脆。好正。哇！呢個仲有呢個皮咧食落去雖然唔係話卜卜脆嗰種，但係咧好香，仲要係下裝冇咁肥啊，係嘛？都唔係啊，下裝應該係肥㗎。鵝髀嗰部分。睇下你要攞咩鵝咯。有時啲人就好中意馬缸鵝。有啲肥啊，我覺得。馬缸鵝就肥啲係嘛？呢個應該黑中鵝係嘛？就冇咁肥。佢食起身嘅時候咧，骨都有味，老婆講嘅。佢嗰啲肉咧一樣係會有肉汁㗎。佢唔會話因為隻鵝瘦咧最食呢嚿。就好乾好柴係冇，但係有時候瘦咧會好乾好柴，但係佢冇保持到水準喎咁樣，然之後咧再配啲白飯咁樣嚟食。有時候咧啲鵝汁咧會好鹹，鵝汁都幾好。係呢個就接受到好克制啊師傅。味餸就嚟啦，係呢個，其實我都唔記得個名啊。佢叫做酥炸鮮魚片肉滑腐皮咁啫。呢個啱啱炸起喎，等一等先。
我啊繼續食飯啦，哇！個觀眾咧問我哋啊，出去咧拍攝咧，嗰啲餐廳嗰啲飯好唔好食？以後我都同大家講下，呢個係屬於好食嗰種嘅。有食過唔好食啊？絲苗好多啊，係。菜啊，仲要係啊，菜餐。係啊，碗飯唔好食咧，大打折扣啊！真係上次食過一次就係碗飯。邊間就真係唔記得，唔係忍住口唔講，下次咧。大排檔嚟嘅。嗱，因為咁嘅餸菜咧，譬如話有人喜歡炸得透啲，有人喜歡炸得冇咁透，見仁見智。我講我嘅中意食嘅，但係飯咧其實標準係可以幾統一嘅。咁如果佢係唔好咧，係好容易分辨得到我。如果佢煮到糊仔咁，我話好都冇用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以後咧啲飯唔好食咧，我就會照直講㗎啦嚇。咁但係佢呢個屬於好嘅，蒸嘅真係欲罷不能㗎啦，要留翻啲俾個女嘅，留翻啲大嚿肉㗎啦。我再食多個嚿呢個。呢啲咧，如果攞去整燒鵝瀨粉都好食㗎喎。唔係個味幾好啊！係個味，嗰條味好好。所有餸嘅嚟齊啦，張台已經擺唔落啦。呢個係銀魚仔，金蒜銀魚仔蒸勝瓜啊！金蒜啫，應該係炸過嘅蒜頭啦，好香。咁咧，通常咧蒸絲瓜、勝瓜嗰啲都係會落蒜頭，但係都唔會落銀魚仔。佢哋都會落埋銀魚仔嘅。嗱，成台已經擺滿啦。至於先頭我哋經過嘅西華樓同埋天寶咧，下次有機會。天寶咧係比較尷尬，佢好晏時間。23蚊啦，隻魚腩。28啊。28。我而家空實睇嘅北京路嗰條片咧。50幾蚊隻魚腩。邊個？大家發。哦。遊客都係咁啊。係啊，嗰個真係太呢度唔係遊客區啊，而家。因為燒鵝油脂比較多，咁咧如果下邊冇盞燈咧，佢就會擎住嘅。咁啊呢個咧有盞燈咧就唔會嘅。咁啊接落嚟咧試下呢個，我好期待嘅，有少少似嗰啲潮州炸肉卷咁嘅感覺嘅喎。脆卜卜，試下會唔會介意先？等一等先，試下呢個先。蒸勝瓜、蒸絲瓜又係我最中意一道菜之一嚟嘅，而且對要求好高。絲瓜又唔好有爛嘅，有啲有爛嘅，苦嘅寫真。蒜蓉咧又唔好太多，又唔好太少，太少啊唔好食，太多咧就好似有冚住嗰啲勝瓜嗰啲苦味唔靚嗰啲。咁就至於呢度係點咩？有種食嗰啲蒸生蠔嘅感覺。嚇！老婆講緊蒸帶子蒸生蠔嘅感覺，係啊。因為佢仲有啲魚喺度。低配版啊嚇。首先咧，讚下佢先，佢將個皮呢度咧切得好深嘅，唔會話慳功夫啊，又或者營造一種好大碟嘅感覺。咁咧，第二佢唔係用全部嗰啲好大碌嗰啲絲瓜，佢揾啲長啲嘅，唔使大碌嘅。有時候太大碌咧唔好食嘅，佢又啱啱好一啖一嚿。咁再搞埋啲銀魚仔咧，就有一種海鮮嘅味道啊，有少少啊，配白飯嘅，個蒜蓉都幾好，佢唔係話嗰啲有啲蒜蓉好鹹啊，我都講過，我係好怕嗰種啊，落死多咁樣蒜蓉落去，佢呢度又唔會啊，仲食到咧絲瓜嗰啲鮮甜味啊，佢係試下呢個太汁啦，夾嚿冇咁大嘅添啦。佢呢邊係魚肉嚟嘅，因為我係已經食到魚肉嘅，炸過嘅腐皮，咁啊真係有少少似嗰啲潮式肉丸嘅。咁但係咧食起身又唔同嘅，嗰啲裏邊嗰嚿肉咧會更硬少少，呢個咧就更鬆脆、更軟啲嘅。然之後再食啲飯，有蒜蓉撈過嘅飯，好似話又唔係好貴喎，嗰碟最貴佢35蚊，最貴呢碟就35蚊，唔係45，間呢度有少少燶，咁繼續食絲瓜，呢打包唔好食啊，凍咗喎，留翻一半俾個女啊。你邊度同佢食咁多菜？大家都睇見㗎嗬，佢哋呢度份量咧其實都唔少嘅。平時咧
我哋打包俾個女咧，大概係會剩翻就係1/3到啦。呢度啊，我諗都需要啲時間先食得晒。已經差唔多食咗一半，開始見飽啦，都係食咗少少啊。開咗 N 年，即係翻嚟老城區揾嘢食咧，睇翻我哋咧，係。因為點解咧？嗰陣就我主管啊，嗰陣仲要幾多歲啊？27歲到啦，大概係。呢間店開咗幾耐？就嚟呢度食嘅，主管帶我嚟呢度食嘅。當時仲食豬肚雞，冬天嚟嘅。當時啊，好似冇食燒鵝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冇係咁嘅，唔係咁樣做法。佢係第樣特價菜。唔係咁啊，就白雲豬手嗰啲。我食酸菜魚啊，當時，不過講緊係17年嘅事。07年啊，佢未出世啊。係啊，27歲咁07年啊。起碼2條絲瓜。2條絲瓜有。有啊。有啊，咁佢嘅售價係38啦。你唔可以咁計㗎啦。係啊，咁啊正價菜配搭嚟㗎嘛。租金咧，租金都唔平啊呢度，但係租咗好多年㗎啦佢哋。所以唔可以有時候計到咩嘢，如果計得太盡你就唔會出街食。同埋咧，大家慢慢不知道，其實呢度都算地上蓋，喺後邊一路落去咧，就係以前陳家祠嗰個地下商場，一路行咧就可以去到陳家祠啊。有時候落大雨咧，咁啊經過呢度，咁啊可以去地鐵站咯。係啊，咁啊交通路線咧，咁呢度咧佢有少少歪咗啊，雍和酒家，咁啊呢條咧就西環路啦。咁咧喺呢度，我而家呢個位置啊嚇，落下邊地下商場，一路往應該往北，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流花湖。咁然之後咧，一路往南就係開到陳家祠嘅啦。出到嚟啦，哇！個網好鬼慢啊嚇，15分鐘行到去陳家祠喺呢度。一路往南行，沿住康王北路咁啊得㗎。你中意行路面又得，你中意行地下都得嘅。我哋咧，如果去到彩虹橋地鐵站嗰度8號線嚟嘅，陳家祠都係8號線啊，就都係15分鐘到咯。咁我建議大家喺彩虹橋地鐵站出嚟，一路沿住往南行咁啊最好嘅。我繼續食咧。唔甜都得。中埋單127蚊，而且今次打包份量仲好多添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喺度表演緊佢嘅筷子功啊！嗱，好勁啊！啊，佢又怕掃咗啲油落去喎。使咁多油我諗個女最唔中意食就係呢個啦，佢唔中意食醋嘅。一定唔會，因為係嘛？佢食蒜嘅。哦，咁啊係，佢中意食蒜頭，嗰啲蒜蓉嗰啲烤魷魚啊、烤生蠔啊。最中意嘅，而家咧6點鐘都未夠喎，餐廳咧上座率已經係咁嘅啦。咁有啲客人係未到嘅啫。呢啲單人台咧都差唔多滿座，呢邊都係咁啊，全部坐滿。佢哋咧細台就並不太多，咁所以嘅咧如果遲咗嚟大台要搭台咯，嗬，大家梗係唔想搭台嘅啦，早啲嚟有得食。風乾貴啊，就係咁嘅啦。好過冇啊，係咪先？鬼唔知自然風乾好咩？但係多蚊蟲嘅啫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約翻幾個老友記過嚟食嘢都好。咁啊，同埋大家睇見呢個情景咧，就知道唔需要擔心話好似去到嗰啲粵菜老西關嗰啲傳統飯店咁啊嚇，喺裏邊係不能進行呢種活動，所以佢哋個個都要出嚟搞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前邊咧呢度咧就係稅所美食街，亦都準備開始啦喎。係啊，稅所美食街。而家好早，而家6點都未夠咯，幾好啊嚇！嗱，呢個老細啊開始準備燒雞，咁同埋咧據說咧呢度有一檔係賣涼茶定唔知賣咩嘅咧，已經開始有競爭啊，特別平啊賣得。蔗汁係呢一度，等陣經過睇下有冇得買啊嚇，或者已經兩個都冇做咧，唔知道。雲吞麵啦，開咗好耐啊呢個，但係連鎖式嘅咯，係啊。咁但凡咧，我哋見到上邊有嗰4個字嘅咧，我哋都唔係太喜歡。咁同埋有米足料呢度開咗啦，下次有機會可以試下。即是乜嘢咧？即是呢度以前係一個超市嚟㗎，即是嗰啲好似月陳記煲仔粥咁樣咯。
係啊，下次試下。咁啊餅鋪呢個賣包嘅又好抵買嘅，瀨粉又好好食嘅。咁啊再嚟咧就係呢個又新開嘅，呢個新開嘅啊，真係越開越多。涼茶鋪啦、雪糕店啦、蛋糕啦，咁同埋仲未擺出嚟嘅方記啦，方記又係晚黑嘅晏啲啦，夜少少啦，係啦。其實咁都好嘅。應該係咁嘅，係嘛？但係到夜晚黑又唔好做到3點喎，咪樓上嗰啲人唔使瞓。呢度係炒粉嘅，老細一早啊嚟開工，霸定個靚位。至於我所講嘅天寶食坊咧，其實就係對面，睇下對面嗰度。咁咧佢哋咧就都幾有性格嘅，啊6點開工，咁啊一早啊要喺度等啊，所以一路都冇緣分食得到，同埋唔知點解西華路又整路啊雪上加霜嘅。交通狀況咧又繼續嚴重啊！繼續整路啊，煩到啊！落雨又係咁整，唔落雨又係咁整啊！呢啲仲未有人，先頭嗰啲已經係我哋已經食咗一輪走啦，係啊，路咧係絕對唔需要擔心話生意會差嘅，差到好快淘汰咗㗎啦。又嚟睇樓價啦，又睇下跌咗幾多係嘛？70萬起，呢個又降啦，又降5萬。中山7。中山再電梯喎，咁幾好，81平方米。西華路獨棟咁咪即係可以做餐飲，你最緊要一解決婆媳關係，各自住一層，得閒嚟飲湯。佢1樓有複式，2樓有複式。呢度係鋪嚟嘅咩？唔係住宅嚟嘅。因為佢1層嘅樓底比較高，咁佢呢度一個門口啊嘛，佢裡面即係2個門口上去。係跟住2樓即係呢個有個樓梯級嘅咧，佢上去2、3樓咧由複式嚟嘅，跟住有個天台用嘅，即係實用200方。係啊，你1樓老人家唔方便上樓梯嘅，咪1樓住咯。可惜咪2樓住咯。明白。樓上仲可以喺度燒烤添。係啊係啊。 418。有個天台啊。係啊。哇，幾好啊！400幾，400出頭，講價3字頭，拗到佢。講到好似就買咁，梗係唔係啦？靚女就話喺前邊駕校呢度往右轉嘅，買樓呢樣講好多嘅，唔係淨係價錢嘅，仲要啱唔啱心水啊，好多因素。係價錢係最緊要。即係你一定要係你能力範圍內嘅。即係自己冇咁嘅能力啊，千祈唔好買。或者呢度行入去，阿靚女話。真係你冇必要話想講住係間屋入邊㗎嘛，有條間唔係嗰個地產稅都逼埋咯，唔少啊廣州咯。好啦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去市場買少少餸，咁啊跟住翻屋企。而家啱夠6點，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就啱個女食飯啦，嚇幾好啊！佢7點幾鐘先放學嘅，興旺一路我哋都想試，等天氣凍啲可能試下。咁啊前邊仲有一個賣芝麻糊嘅都好好嘅，咁同埋之前咧順德嗰集啊，老婆咪講過話邊度嘅薑醋最好食，就係呢一間啦嚇，呢個叫錦福甜品，因為佢哋係貴啊，講清楚先。但係咧真材實料，而家仲可以坐埋出路邊食添喎，幾好嘅。就係呢一個啦，超好食，係咁樣嘅老細自己煮嘅豬腳腳。咁多人食雞煲喎，咁熱都仲有人食雞煲喎，睇嚟有機會要試下先得，勁喎！太陽餃子魚生買1斤重半斤。
嚟到買餸嘅時候啦，而家6點鐘，咁市場超級多人喎，啊堪比朝頭早嘅時候，咁朝頭早會更多人啲嘅西華路市場，夜晚咧就收工客咯。咁講明附近咧都係好多人喺度住，咁而家收工啦，咁過嚟買餸咯。有啲小朋友放學之前，小朋友就過嚟買餸咯。咁呢一行咧，竟然呢度全部變晒賣衫嘅喎，我記得之前唔係嘅喎。咁再嚟前邊牛雜鋪啊，繼續開業啦。話說今朝咧，我咪去過趁墟嘅，咁當時咧就見到荔枝龍眼都有得賣，今年注定貴嘅啦，尤其係荔枝講到明貴咗㗎啦。咁啊唔知嚟到市場有咩價錢？尤其咧呢幾日啱啱先新上市嚇，新上市嘅荔枝係特別貴嘅，甚至可能冇都唔出奇，因為荔枝咧爛得好快嘅。咁如果唔快啲食嘅話咧，咁就爛晒唔得噶啦嘛，啲老細咪蝕本啦，係咪？都好熱鬧。嗱，芒果6蚊斤啊，今朝我見到4蚊幾啊。咁而且咧好唔好食咧？其實都好食嘅，4蚊幾嗰啲。香蕉2蚊8，貴啲喎。仲有漫遊蝦啦，九翅蝦30蚊，生蠔又有6蚊一隻，買10送2。即係60蚊一打咯，5蚊一隻。今日又可以全部擺晒出嚟喎，咁咪幾好咯。喺老細呢度啊賣蜂蜜，跟住呢度啊賣菜嘅，咁啊然之後呢邊咧就繼續喺個欄杆裏邊賣菜。喺廣州咧就不常見㗎啦嚇，呢個西華路見得到。嗱，3蚊6嘅絲瓜買咗1條。見到呢個人啦，之前喺芳村見過佢賣豉油嘅，咁我今日嚟到呢度賣豉油咯。呢種自製豉油，睇嚟今日好似生意好啲喎。上次我哋見到佢喺西朗市場咧，係淨係個個淨係得個睇嘅。今日喺呢度咧有人賣嘅喎。我哋上市場2樓買餸，咁咧如果唔怕行咧嚟到西華路市場咧，2樓係平好多㗎嚇，反而樓街外呢啲老闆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喺樓上搬菜落嚟嘅啫。咁啊，因為點解下邊平咧？就係因為唔使行啊嘛。哦，呢度有伊麵賣喎，呢種佛山做嘅，呢個係3000伊麵都有。嗱，瘦肉啊15蚊㗎，排骨又有，買唔買？呢嚿邊呢嚿？哦，15蚊。係啊，落班㗎。落班啦。呢嚿係咩嚟啊？下染好滑㗎，23、25㗎。哦，朝頭早啊賣貴啲。今日又唔算話好熱。夠啦，嗰度夠啦。22蚊4。今日買咗2嚿豬肉啦，22蚊4毫啊，老細，22蚊4毫。夠啦。阿老細不停推銷啊，因為佢仲有好多未賣得晒。講啊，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啊，晏晝呢排唔係好熱，冇乜所謂。如果太熱咧，一定唔會買嘅。反而上到嚟就冇樓下咁熱鬧啊，因為要行樓梯啊，好多老細咧就攞晒啲貨落去樓下賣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咧之前有講過，其實我上次咧帶觀眾過嚟拍攝嘅時候咧，佢哋都問我：喂，冇人管嘅咩？咁會唔會影響到樓上做生意？其實唔會嘅，因為咧樓下擺檔嗰啲咧全部都係老細又攞緊落去啦，係咪？樓下喺度賣緊㗎佢，而且咧個價錢仲可以賣貴啲添。接落嚟啊買青瓜，幾錢啊？2蚊3，2條。青瓜平喎，落翻樓下啦，冇乜嘢買嘅，嗰啲老細都走晒落去樓下啦。咧唔願意行樓梯上嚟買嘅，咁所以樓上啲老細咪梗係適者生存啦，落嚟樓下賣咯。咁啊，梗係唔會有人投訴佢啦，邊個投訴佢？投訴自己啊，笑死人咩？呢
呢度1蚊半添喎，反而又嚇樓上又貴喎，不過可能品質唔同啦所以咧買餸都係要睇清楚啊。排除一種可能咧，就係阿老細諗住快啲清貨，有啲菜咧清咗佢咧，即係賣咗佢咧，咁收翻啲資金都係好事嚟㗎啦。呢度又開翻間美食店啊！呢個新開隨意美食店，之前係做咩㗎？之前咪牛雜湯啊，又係牛雜湯隔離啊嘛，牛雜湯搬咗出去外邊啦，裝修過呢個好嘢嚟㗎，所以咧佢一搬咗出去咧，其實都好多客㗎，好追捧㗎，好多人喺度睇賣蝦喎，35蚊咁大隻喎，仲可以慢慢揀喎，咁下都係買啲9字蝦啦。嚟你呢隻38，右邊38，呢隻30，對蝦廿，仲有對蝦添，30呢隻啦，點解喐得仲係嘛？我要一斤，知啊，係啊。咗一袋蝦30蚊，識喐噶噃。臨到收工時段咧，就有平嘢賣，尤其呢啲咧，再擺就唔係好掂嗰啲咧，咁啊好啦，買平嘢，好乜都得。之前咧呢度排隊買燒豬，又變咗呢度排隊攞塊地，都攞塊地呢度排隊咁得意嘅咧？啲人成日買平嘢咧，真係唔知啊！排晒隊咁咯喎，應該係攞塊地嘅。令我諗起1年多2年前嘅事情，每一次行過呢度都諗起嘅，因為當時就喺呢度搞嘅。排到路尾，又係賣緊蝦，其實咧佢哋同一檔，因為我見過先頭。我哋賣蝦嗰個靚女咧，又過嚟呢度坐，根本就識嘅。個餅鋪仲裝修喎，生意好咪裝修。榴蓮有19蚊，有少少爛嘅佢係。歪嘴，唔好買啦，買唔買？睇下啦。早2日咧，我聽收音機，因為揸車通常都係聽收音機。咁咧嗰個節目主持人咧，佢就話邊度會見到有20蚊樓下咧，叫我過去快啲買咁講。呢度都有啊，不過咧係有裂開嘅。喂，裂開又熟啲嘅啫，係嘛？同埋可以睇到裏邊嗰嚿肉啊嘛。不過我就知道咧，馬來西亞人就唔會咁食嘅，就好似咧我聽講啊，馬來西亞人咧，但凡見到個榴蓮咧係裂開咗咧，咁佢就掉咗佢啊，當垃圾掉咗佢嘅，就好似我哋從化人食荔枝咁咯。買唔買？20蚊。係佢開賣嘅喎，算經過考慮都係唔買嘅。其實我哋比較中意食啲多水分嘅水。多水分係多水分，太乾嗰啲唔好。佢呢啲熟嗰頭，早幾日買過羊肚，幾靚啲羊肚，2蚊1斤好似嗰陣係寶華路市場買嘅。嚟到老城區嘅市場咧，就可以發掘好多嘢㗎啦。咁啊有啲平，咪有啲貴，要你自己慢慢睇嘅咯。嗱呢度又有一檔啦，咁啊都係嗰種貨嚟㗎啦嚇，19蚊8一斤。咁嚟到呢度咧好得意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有部汽車經過喎。咁啊呢個司機咧佢已經係好熟手嘅，但係大家發唔發現咧？電車純電嘅汽車咧有一個唔知算唔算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喺你後邊咧跟住咧，你係真係可以一啲聲音都聽唔到嘅。係啊，咁有啲安全隱患，有啲車廠咧佢會要求佢架車咧。國家係要求佢嘅車咧係行緊嘅時候咧要製造啲假嘅聲音出嚟嘅。不過我自己開緊嗰架平嘢咧都係咁樣㗎嚇。但係呢部似乎冇喎。哇！老婆咧仲喺度睇緊嗰個賣榴蓮嘅，越嚟越多啦。呢度又有一檔。據說咧過1-2年啦，我哋國家海南島啊都有自己嘅榴蓮啦。不過咧榴蓮咧就要種多幾年，嗰啲樹老咗先好食嘅。咁啊而家咧就未得嚇，過多1-2年啦。因為佢種榴蓮咧要種得好咧，就一定要好潮濕同埋氣温好高嘅地方先得嘅。係啊，咁啊海南島咧就最合適㗎啦。
海南島、廣西都有，不過要過得1-2年先，因為嗰啲榴蓮啊要種老咗先至好食㗎，起碼種2-3年嗰啲果先靚㗎。如果唔係咧，裏邊有個果咁細粒，個殼咁大咧，真係揾你食啊！劈餸都唔要嗰種咧，唔掂啊嘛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今次咧就會喺西門口地鐵站翻去嘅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廣州市第11中學啦。咁再嚟，上次咧同嗰個觀眾去食過嗰個生煎包嘅，都係咁多人㗎。咁啊觀眾就覺得好似冇想象中咁好喎，佢可能食過好嘢啊嘛。嗱對面又有榴蓮雞煲。勁啊！搞到我想去番禺清河市場買隻雞，買個榴蓮，再買啲鮑魚，咁啊好食啦！鮑魚榴蓮雞煲。到嚟西華路尾，因為已經好近人民路㗎啦。咁咧一樣係咁多餐廳嘅，有奇美啦，呢個係老字號嘅。即使係連鎖都好咧，好多人都對佢趨之若鶩。其實如果講到食潮州魚蛋粉嘅牌子裏邊，我最中意都係呢個。咁啊前邊又有賣椰子嘅啦，又或者三和美食。三和美食咧，就食腸粉嘅。咁咧又係咧，差唔多夠鐘嘅時候咧，嗰啲食客啊自己去開張台咁樣坐住喺度食啊，好搞笑啊！我見過老細話：你哋咁早開台做乜嘢？到時成本收晒我點辦？咁咯，就係呢度啦，好搞笑啊！咁啊朝頭早佢哋一路都會做嘅，應該好似朝頭早6點幾開工嘅。三和美食食腸粉、鹹煎餅嘅。上次咧，我咪帶幾個觀眾過嚟呢邊食嘢嘅，咁啊佢哋當日咧最滿意咧，我嘅推薦啦，講緊嘅就係裏邊嘅瀨粉啦。佢話真係第度都食唔到，尤其嗰啲豬油渣，嗰日當時表現已經不是太好嘅。對面就係登峰海鮮酒樓，咧上邊嗰度食飯飲茶都有嘅。好耐啊間。好耐，非常耐。咩耐啦？應該係裏邊瀨粉耐啲嘅，應該咋嚇。不過就算係都唔會爭好遠嘅。怪唔得今日唔旺啦，對面有部車喺度。係咧，有啲商戶都闊佬懶理嘅喎。要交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其實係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對面馬路咧係越秀區管，呢邊馬路咧係荔灣區管嘅。啲人士唔知我調轉咗啦嚇，所以咧其實佢管唔到呢邊，好搞笑啊！又係坐喺路邊食呢種煲嘅喎。我哋好少夜晚行到過嚟呢邊。夏天到啦，連木瓜都有得買啦，10蚊2個啊，幾勁！10蚊2個喎，呢啲好有益嘅喎，煲湯又得。就咁食又得，10蚊2個啊木瓜，拎唔拎到啊？唔食啦，遲啲先。太重啦，因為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大名鼎鼎嘅第一樽啦。咁同埋咧嗱西華路啊，繼續整路。咁啊呢度唔係西華路嚟嘅，呢度係光復路嚟嘅。整路整到咁啦。好啦，又完成一集由西華路頭行到西華路尾嘅影片啦。因為近期咧我多咗出去外邊啊，所以市區好多題材咧就嬌淡咗。咁但係你要一翻嚟市區拍攝嘅咧，要買餸咧，考慮就係西華路帝國龍津路，係咪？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。